你好，你好，係你好，你好。直接嚟啊！對唔住我阿爸阿媽，成件事就係咁我呢排就有喺 YouTube 嗰度直播唱歌咁啦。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嘅，我阿爸阿媽其實佢哋即係一半支持，一半又即係覺得我要揾份工啊咁樣嗰啲。咁之後因為我而家喺外國讀緊書，雖然真係好忙啊，咁但係都擠啲時間。可能得閒開下 live 唱歌咁樣，因為呢一排開得有啲密啦。之後我阿媽就突然 send 咗我 message 過嚟，講翻我同我老豆關係就唔係話好好嘅，唔係成日傾偈嗰啲啊。通常都係我阿媽幫我老豆講嘢。之後我阿媽就話：阿爸話如果冇時間休息，就唔好夜晚唱歌，要專心讀書。你出年就畢業，你要揾份好工，唱歌係例外，呢個你興趣可以玩下，但係始終都要穩定工作。阿爸問你到底讀緊邊一科，唔好以唱歌為主，話你每晚喺度咁夜瞓，對你身體唔好。爹哋媽咪都好擔心你身體，佢就話如果你喺 A 國家揾唔到好工冇問題，可以翻香港揾份工。但係你咁樣唱歌好辛苦，每晚都瞓唔到覺。你媽咪係寶貝仔，爹哋都一樣愛你。但係畢咗業之後，大家都可能想你翻香港揾份工。你唔好聽到媽咪咁講就唔開心。咁之後我就話，因為我其實佢一路以嚟都係有啲反對啦。咁但係我始終都係好中意，因為我好認真讀書，我 GPA 都好高嘅，冇令到佢失望。只係有空閒時間做自己嘢，咁我就係有啲嬲嘅。我咁樣覆佢，我就話我唔係冇時間休息，我有專心讀書，有時間先唱，唔好再質疑我。我就話我讀咩，我已經講俾你哋知，唔好再唔相信我。因為佢以前有講過話，我其實唔係偷偷地去咗讀唱歌嗰啲，但係佢哋就好似有啲唔信我咁。之後我就話我冇每晚都搞到好夜先瞓覺，下次會早啲。我仲講咗佢，如果你要講咁多又質疑我，拜託唔好睇我。即係我讀書有自己時間，想做啲嘢都唔得，好大壓力。我阿媽就話：爸爸媽媽唔係質疑你，只係擔心你身體健康，因為你讀書咁大壓力，就係因為怕你唔夠時間休息。如果中意唱歌就早啲唱，早啲休息。媽咪真係好擔心。爹哋媽咪一直支持你做每一件事，但係我做父母嘅係咪連俾意見都唔得？之後我就冇覆啦，因為我唔想同佢嘈落去，因為我可能同屋企人傾，即係講嘢嗰陣時，可能好多人都係咁，或者就比較容易發脾氣啊咁樣樣。之後佢都有打過一次俾我，然之後我冇覆到佢咁啦當日。但係我同佢就冇隔夜仇嘅，即係可能佢之後打俾我同我傾翻，即係都冇嘢完全。但係今日聽完你咁講咧，我睇翻我真係覺得我自己當時都好差。佢其實已經講到好婉轉，亦都即係我都明白佢正經揾份工呢啲都係個屋企人希望做嘅嘢。但係我當時都咁樣對佢發脾氣，亦都好難聽講説話。因為我老豆、我阿媽話佢每晚都睇我，即係我直播佢都有睇到點幾兩點先瞓。但我竟然叫佢唔好睇，即係佢都年紀唔細，然後佢都咁夜先瞓咁。應該調翻轉頭，我擔心佢身體，而唔係佢咁樣擔心我身體，講一大堆咁關心嘅説話，而我仲會咁樣鬧佢。我到依家都未同佢講翻對唔住，我想完咗之後打翻段嘢咁。因為其實以前其實唔止一次，以前都有咁樣樣，跟住我之後都有道歉翻嘅。可能呢次呢件事就可能都講咗好耐啦，一嚟而且。即係我好努力讀緊書嘅同時，我想發展我一路以嚟嘅可能話夢想，又或者自己想做嘅嘢。係我唔知，我覺得佢一路質疑我啦，之後有啲唔支持我咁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佢係用緊行動去支持我，但係我當下冇意識到。咁但係我當時可能冇集中住喺呢件事上面，只係火遮眼，就係覺得佢喺度質疑我咁樣。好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屋企人。
會即刻同你講翻。哇！我都聽得出你係好內疚，你即係你講咗嗰啲晦氣説話啦，即係當刻面對嘅壓力啦，或者係面對屋企人嘅質疑啊，即係自己做緊中意嘅嘢，然之後屋企人佢有啲説話咧，最唔想聽嘅，或多或少我係明白你當一刻聽到呢啲説話嘅感受。其實因為唔止一次啊，中學開始我已經有參加啲比賽啊咁嗰啲，但係即係佢會覺得你專心讀書啊，唔好搞埋咁多嘢啦咁樣。但係我覺得。即係佢比個賽又唔會嘥你幾多時間，咁佢一路都質疑我咁樣，即係就算我攞獎攞第一，即係佢哋會恭喜我，佢哋都好自豪。但係佢另一方面都會覺得你都係現實啲揾份工，你唔好你即係你當呢樣嘢係興趣又好，你唔好真係當佢係啲咩回事咁樣，好矛盾。我知佢係支持我，但係另一方面又唔支持我，但係我都知道呢個係好現實嘅事。但係佢每一次有一次又咁講嘅時候，我都係會控制唔到自己，可能會發脾氣。即係我都盡量講嘅語氣唔好太差，但我都係控制唔到啊嘛。我可以話係感同身受啊，即係屋企人嘅質疑嗰啲事咧，我明白嘅，我好明嘅其實。但係我都試過同我屋企人炒到好撚大鑊，我唔單止係叫佢唔好睇噶，我係講緊晒粗口屌噶。你已經係隔住WhatsApp 噶咯喎。係，我係真人對屌，我係真人唔係對屌嘅，我屌我老豆咯，我唔怕喺度分享埋。你咁樣講，我諗起，如果你哋有睇我哋 JFT 咧，我哋最初時候我哋拍片係教人講粗口，我哋初頭條片咩屌你老母嗰啲咧，都好多人睇噶嘛，好爆噶嘛，一出嚟嘅時候，即係雖然嗰個意識係不良，但係當刻咁多人睇嘅時候，我自己係自我感覺良好嘅，我係有成功感嘅，我覺得我係好似做到啲嘢出嚟，係咪？然之後翻到去其中一日啦，我老豆唔知喺邊度睇到條片啦，佢又同我講：喂，你唔好拍埋晒啲片教人講粗口啦，教壞晒啲細路，你唔好再拍呢啲啦。然之後我當刻咧，佢真係面對面同我講啊嘛。我第一個反應，我係好委屈，我好唔開心先嘅。當刻我聽到我老豆咁樣講，我係喊嘅。佢叫我唔好再做呢啲，唔好再拍呢啲片啊，真係好差咁樣啦，即係類似係咁啦。我當初係好委屈，我直接喊，然之後我直頭講晒錯，屌你老母，你唔中意睇呢樣咪撚睇咯。我喊撚完屌撚完，然之後我就走咗，因為我覺得好撚委屈啊嘛。因為我哋跟住 keep 住有出片嘅，然之後我一路冇同我老豆道歉嘅，好老實講。我覺得佢應該支持我，而唔係即係講話咩呢啲片咩意識不良乜嗰啲。之後佢反而係佢企圖就話：喂，呢條新片啊幾有趣喎，幾好睇。即係我唔知佢係想修補段關係定點咧，因為我嗰次我真係喊撚到好撚勁，我係好撚委屈，然之後講撚晒粗口，之後反而係佢同我講：你嗰條新片幾好笑喎咁樣，就係咁喎。應該係想補救翻。我懷疑佢意識到撲街，好似可能佢 feel 到佢自己語氣都重咗，所以我好多時候我都話，即係除咗我哋自己之外，父母應該係最愛我哋嘅人。我唔否認嘅呢樣嘢，但係有陣時佢哋有啲位就係得唔到佢哋支持，就係好委屈咯。係呢一種感覺就係，因為屋企人其實點都係一定係好愛我哋，好支持我哋。係嘅，我知嘅。得到最愛嗰個人嘅肯定。係啊，係會好委屈嘅。係我知，所以我明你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意氣説話咯，我可以同你講呢啲真係，我覺得因為呢件事都係只係早2日發生咧，而家道歉係唔遲嘅。我估你阿爸而家應該都幾傷心嘅，聽到你咁講，叫你唔好再睇咯嗰啲係嘛？我一定係錯90%嗰個，因為佢哋其實佢好婉轉，係一定㗎啦，即係講咗好多好支持我嘅説話，好關心我嘅説話，但係我都仲咁樣講説話，即係可能好多人聽落覺得呢件唔係啲咩大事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我真係好撚差。即係你一陣間可能等個情緒穩定少少，就 WhatsApp 又好，打過去都好，講完之後佢哋都會，我哋明㗎啦仔，即係我哋唔好怪個，即係佢哋其實都明，但係有一句道歉咧，大家都個心都舒服啲嘅，即係無論你自己覺得過分咗想補救，或者係佢哋聽到呢句道歉，我覺得對大家都係雙贏，就係咁咯。好多謝長哥你今次呢個 topic 啦，其實幫到好多人。幫到我啦，因為有啲人有啲位佢自己會卡住咗，我覺得你會諗埋咗一邊咯，即係可能覺得屌那性真係好小事啦，有陣時就係爭講一句道歉。因為我係覺得我已經嘈過，其實都唔止一次嘅，但係之後可能都係當冇件事，之後又好似即係感情好翻咁樣樣。係，但係我覺得有時做錯真係要認錯，好似你咁講，如果到時真係冇機會認錯嘅話，係一定係後悔到死嘅。係嘅。就係咁咯，希望大家除咗打上嚟之外，都直接同當事人認個錯咁樣啦。Thank you 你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父母嘅支持係我明白㗎，係好緊要嘅。我亦都講過啦，最傷害嘅説話只會同最親嘅人講係真嘅。
最暴躁啊，一啲最長嘅粗口啊，最核突嘅字啊，同邊個講啊？同屋企人講啊，唉，好辛苦啊！